蕭若元長毛風也蕭蕭，現在開始。係風也蕭蕭嘅時間啦，嗱，見到阿涂喺我隔離。因為追擊建制派唔係追擊建制派就容易喎，追擊民主黨其實你係一個好 hard 嘅 process 嚟嘅，係咪？你係要唱衰人嘅啫喎，基本上其實都唔使咁早做啊，2-3個月搞掂㗎啦，你除咗佢200-300票係咪先？係咪？你上次睇下譚香文個個案已經知嘅，你最後尾個2個月先落去嘅啫嘛，一除咗就唔見到200-300咪瓜咗咯，係啊，係咪？可以。最初我記得我同阿老蕭傾你嗰個選民力量嘅時候，老蕭你用稅，唔係我嘅啫咩？你唔好咁講，更加阻實。唔好話，即係我哋交換意見嘅時候，大佬。我希望香港唔好再有呢啲黑社會政治喺香港。呢個節目係得罪人多，稱呼人少。係啊，我喺度啊。喂，你好啊。係我好。我覺得好辛苦咯。知道人網，阿涂君行喺度講乜嘢？風蕭蕭嗰度咧幾日，咁咧就講咧就當年咧就佢咧就揾人去譚香文嗰區，就其實係幾個星期前，即係未投票前幾個星期咧就去攞幾百票，咁啊令到咧就譚香文輸咗啦。上次睇下譚香文個案已經知嘅，咪最後尾個2個月先落去嘅啫嘛，一除咗就唔見到200-300咪瓜咗咯，係啊，係咪？咁佢喺電台個節目係承認佢有咁做，仲話我哋即係代表社民連係去譚香文個區嗰度咁樣做，但係個問題就係話，喂，你跟嗰個當年嘅協調嘅機制，你哋應承咗，咁喺個機制之下冇人落嚟踩喎，而家你揾一個社民連或者係一個同一個人咁樣搞法，咁你違反咗個協調機制，我就覺得有冇搞錯，同埋點解要去咁做先？我犯咗咩彌天大罪啊？即係我想佢哋解釋咯。如果我得罪咗佢，就請出聲啊！但係咪因為嗰個利益上，佢想喺九東樹立自己嘅勢力，就唔想公民黨嘅譚香文或者係梁家傑相關人等喺九東路有任何議席呢？咁呢個係好唔公平咯，同埋我覺得我好無奈，都好無力啊！我冇政黨 backup， 手無寸鐵一個弱質女流，佢居然喺大氣電波上夠膽去承認呢件事。上次睇下譚香文個案已經知嘅，咪最後尾個2個月先落去嘅啫嘛，一除咗就唔見到200-300咪瓜咗咯，係啊，係咪？我記得我幾個月前見到黃毓民啊，黃毓民喺我面前講，幫我哋社民連㗎，唔係我哋派人落去你個區選㗎。佢咁講，我唔知佢係事實啦，抑或係佢唔知呢件事啊，抑或佢講緊大陸。一早話俾你聽，我不守制度㗎嘛。老味真係。點解你要揾人去懟公民黨其中一個選區呢？我唔知佢點解要咁做，但係你正人君子，同埋喺政圈裏邊，唔係去幫建制派去懟冧自己嘅泛民主派嘅成員啫。你懟冧一個譚香文冇事，我仲喺度。不過個 point 就係話嗰個議席就俾咗建制派啦。即係嗰陣時係好 close，點解呢？佢哋派落嚟嗰個人係300幾票，我輸係210。佢出嚟扮係民主派，咁即係搶咗民主派嘅票啦。咁其實係幫緊建制派。點解要幫建制派去懟冧一啲民主派真真正正做嘢嘅人呢？佢講唔出去個原因，但係好似好喜悅地佢講出自己能夠成功地懟冧譚香文。上次睇下譚香文個案已經知嘅，咪最後尾個2個月先落去嘅啫嘛，一除咗就唔見到200-300咪瓜咗咯，係啊，係咪？唔緊要，咁你咪幫咗建制派咯，咪幫咗個建制派增加多一個議席咯。我自從05年政改個方案投咗反對政府嘅政改方案呢，我已經俾建制派俾政府打壓，而家係加多一個民主派，所謂民主派啦，我唔知係咪民主派，因為係建制派啦嘅打壓，呢啲唔係正人君子所做咯。呢啲係乜嘢呢？係黑社會嘅政治咧走入咗香港。我唔信超你，我打你。呢啲係乜嘢呢？係黑社會嘅政治咧走入咗香港。我唔信超你，我打你。係咪啊？叫佢呢，涂君行呢，同埋佢咁樣做啊，仲公然公開地承認佢咁樣做，係咪即係好似好得戚咁樣啊？上次睇下譚香文個案已經知嘅，咪最後尾個2個月先落去嘅啫嘛，一除咗就唔見到200-300咪瓜咗咯，係啊，係咪？我希望香港唔好再有呢啲黑社會政治喺香港。可以。